我哋委託香港人上一集開始幫熊仔鼠清潔佢屋企，究竟我哋係去玩熊仔鼠，定係會俾佢玩翻轉頭呢？繼續睇埋落去啦！開門啦喂！做咩？好難跌咩事啊？坐一坐啫嘛，係咪先？好，我哋而家進行呢個清潔，抹家私。抹個最簡單嘅波先。玻璃入邊嗰啲點抹啊？入邊嗰啲咪我哋 Kevin 話解開佢。拆出去咗就綁翻嚟。留嗰啲屎先。你係咪想食啊？咩想食啊？問下啫。攞個雪糕，接住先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攞住先。我攞多粒啊！我係掂個屎嘅男人。係勇氣、膽量、見識、智慧。好，咁個委託人咧就話咧，俾咗啲普通糧佢先，之後咧就要俾呢個蔬菜俾佢食。咁但係我想講呢個糧兜係疏疏地嘅，咁咧佢啲蔬菜咧係放喺最頂噶嘛。如果佢想食蔬菜咧，就要食晒呢啲普通糧先可以食菜咯。唉，俾幾多佢啊？啊？我試下味先。我咬唔到喎，你試下冇味嘅。已過期喎。喂，紙巾都唔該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follow、share 同 comment。啦。如果有其他人想委託我哋，就快啲 DM 我哋啦。佢破防。